好啦，我哋而家就準備晒所有材料同埋工具咧，就係做乳酪嘅。咁一杯原味嘅乳酪啦，一盒奶啦，同埋一個乳酪機，仲有一個工具咧，就要嚟攪勻佢嘅。咁其實用奶咧，用任何嘅奶都得嘅，高鈣奶、全脂奶、奶粉開奶都可以嘅。跟住乳酪咧就要原味，任何牌子都得。大約咧就係160g 咁啦。咁我哋攞呢個乳酪機嗰個膽出嚟先。首先我哋就開咗杯乳酪，將杯乳酪倒落去。就唔好嘥啦，乾淨啲，全部倒晒落嚟啦。跟住咧就開呢盒奶。嗱，我今日就試咗呢一個韓國奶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奶咧，咁我呢個一個容器咧就1公升嘅。咁我就會加到佢1公升，剩翻嗰啲咧就攞嚟飲啊，做麵包啊，點都得。咁直接就沖落去啦。今次呢個就係全脂奶嚟嘅。好啦，咁滿就夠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因為佢有乳酪同埋奶啦，佢未撈勻嘅，所以你睇下，仲有喺度噶嘛。咁我哋就要撈到佢勻啦，輕輕力，唔好俾佢有泡啦。頭先有啲泡，我哋陣間又要減咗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個乳酪做出嚟咧就會有泡，唔靚啦。咁你輕輕力攪，唔好攪到空氣入去咧，佢就會特別滑嘅。咁如果你冇乳酪機嘅話咧，你可以用有啲麵包機有呢個做酸奶嘅功能都可以用啦。咁或者咧就喺用一個可以保溫嘅飯煲，咁墊一啲好厚嘅毛巾喺下面，但係要乾嘅，唔可以濕嘅。咁嗰個飯煲個蓋咧，亦都唔可以冚實，因為太高溫。做乳酪咧，一般就係可以接受40度至到50度之間，唔可以40度至50度啦，唔可以高過呢個度數嘅。如果高過呢個度數咧，個酸奶係會壞嘅。或者你個焗爐可以嘅，都可以用焗爐啦。最緊要度清楚佢係40度以下，就50度之間就得啦。嗱，好似而家咁，我見我一上嚟，佢已經係冇雜質啦。即係冇一啲乳酪嘅殘跡啦。你搞到確保冇呢啲乳酪嘅殘跡咧就可以㗎啦。跟住咧就睇下啦，呢啲泡嘅撳咗佢啦。少少唔緊要，佢一路發酵嘅過程裡面咧，佢都會爆嘅。OK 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冚翻個蓋。輕輕力將佢搬過嚟個乳酪機，乾就得㗎啦，唔需要放水。如果冬天嘅時候咧，就要放少少水啦。咁而家夏天就咁就可以啦。插咗電，佢就會自動大約5個鐘。而家夏天咧，大約五個鐘啦，至到6個鐘咧，佢就會好㗎啦。咁點樣睇佢好唔好咧？就係譬如而家你見到咧，佢係水嚟㗎嘛。咁但係咧，佢做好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結咗，好似豆腐花咁樣嘅。OK， 我哋而家開始做啦，就係咁簡單。